我哋頭先大咗做過啲啲大啊嘛。嗯，嗱，呢個見佢同講好多嘢喎，得唔得啊？得。你介紹下呢度，介紹下嗰度。呢邊係嗰個漁人碼頭嘅海邊，好靚啊！呢個係個城方嘅人馬呢邊有個哥哥畫畫天，哇，好靚喎！有人喺度釣魚。如果你遲啲仲有呢個識踩，漁人碼頭。如果你遲啲識踩哇！呢個漁人碼頭嘅教會定係唔知咩地方？呢個酒店嚟嘅。哦，酒店。啲藍色嗰個係咪？哦，係啊。呢個酒店嚟嘅。嚇，紅樹林啊！紅樹林喺嗰邊啊！而家呢邊好多車泊車。今日係禮拜天，所以比較少人。今日禮拜天冇乜人嚟漁人碼頭。漁人碼頭暫時都唔多人。係漁人碼頭嗰邊，你睇唔睇到有一個大山嗰個隻觀音山？係喎，咩仔嘅？呢邊好似有間學校。係啊。係啊，學校啊。酒店啦，啱啱影咗。睇唔睇到啊？有人喺度維修啊！好啦，陣間出到馬路，你哋放翻低個電話啦，知唔知？知。